咁耐嘅仲未嚟嘅？喂，你喺邊度啫？我喺共興路嗰度等咗你好耐啦，你仲唔嚟嘅？我哋就嚟開餐咯喎。咩啊？塞車？唉，咁你慢慢塞啦，唔使急啊，唔使急啊。你嗰啲湯得未啊？隻豬骨湯就快搞掂啦，記得熄火。哎呀，細聲啲嘛，真係穿晒煲啦。唉，唔好意思啊，我都唔知你食乜嘢。求其咧就喺共興路嗰度叫老細煮咗9大簋嘅。有咩食啊？有咩食啊？快啲攞睇下先。有隻大火雞，大火雞喎。買咗啲海鮮，仲有啊海鮮喎，喂正喎，等市場買翻嚟嘅。啲海鮮撈麵食住先啦。飛碟炒麵，啊仲有咧海南黃燜雞飯啊，呢個正喎，聽講你幾中意喎。仲有嗰個特登叫咗個外賣海底撈過嚟喎，你揸緊時間喎。喂係咧，好似嗰度嗰啲咩飲品嚟㗎嗰啲？薄荷水啊！薄荷水啊！哎呀，我有啲肚餓啊，攞啲嘢過嚟食先啦。你有咩可以食啊？有大雞翼先啦。大雞翼，你唔要我要食海鮮伊麵啊！快啲攞麵啊！海鮮伊麵啊！係咁先啦，唔得閒啊！我食住先啦，肚餓頂住肚先啦，先啊！嗱一陣間即刻上菜啦，唔好理佢哋啦，你慢慢先嚇。